要一隻啊！唔得啊，要呢啲出面買好貴啊！你唔好咁搞啦。想唔想要戒指？要唔要？要戒指係咪啊？到位嘅。呢啲戒指咧買一隻，因為呢個咧係身份嘅象徵。因為我呢啲戴到翡翠就我要戴戒指。嚟講呢啲都係以前自己啲傷陷嚟㗎，即係以前我中意呢隻啊！以前金價冇咁貴嗰時候傷到嘅，都要去到成為一條數，你按照而家嘅金價去計嘅話，真係金嘅話都要去到成2萬幾蚊傷陷。呢個係18K 金係咪？ 18K 金真金真轉真。呢個18K 金真金真鑽。我可唔可以試下戴啊？嗰哦，唔係戴住嗰啲大粒嗰啲係白藍寶，白藍寶。哇！要邊我中意個？呢隻啊！要邊隻戒指？我中意呢隻你哋話啊！俾我知，係咪要一世戴？係咪要呢啲品質嘅戒指嘅？打一。要呢啲品質嘅戒指嘅，打一。哇！我想要一隻啊！我人生我冇一隻呢啲啊！喂，我冇咁綠啊！要呢？哇！要呢種品質戒指嘅，同我打一。攞一隻出嚟試一試。攞一隻啦！如果打唔喐嘅話，好靚啊咁就翻去噶啦。要唔要？呢啲唔一定打得喐。18K 金仲要真金真鑽係咪啊？唔使理我。呢個係咪真金真鑽啊？呢個係上面係白藍寶。細米白蘭寶，嗯，下邊係18K 金啊？係啊，18K。好啱戴喎隻手指，隻手指好啱戴超喎，級冰，低好黃。靚。喂，冇人打一啊，咁冇人要啊？冇人打一咁就算啦。咁怕醜啊？咁就算啦。唔好怕啦，唔好怕啦，哇！唔好怕啦，打個一字啦。你哋係咪驚貴啊？好理佢。驚啊，大佬冇啊啊！冇啊！你哋唔要嘅話，我就唔開，因為呢啲嘢咧唔立亂開價嘅，驚真啊！係唔會立亂開有價。冇婆仔要啊？打個一嗱，如果你想我哋開價咧，打個一字先。仲有呢啲波。一啦 ，Cherry， 哇呢粒靚，呢粒真係靚，呢個係玻璃種，玻璃種平安球，玻璃平安。仲要重工。嗱，試下是否開口？唔開口。 18K 金就唔開口噶啦。18K 金唔會開口。嗱，我同你講，基本上自己屋企嘅戒指18K金做嘅都係14圈口，大陸碼港碼嘅14圈口，上下2個圈口免費幫你改，然之後咧即係話12、13、14、15、16圈口。我都可以免費幫你改，然後超出咗呢個範圍嘅圈口，你哋自己出錢去改，但係出嘅雙陷費都唔會特別幾高嘅，即係再收你少少工費，你要加金嘅話，再加你少少。呢家出啦，呢家佢哋一啦，呢家佢哋咧要一啦，好靚。我哋一件最我呢個咧肯定係最貴嘅，我呢個係30萬嘅，唔怕話埋俾你哋知。然之後呢一件咧都唔平㗎，呢件正常嚟講喺成個市面上嘅價錢唔會低於20萬以內。可唔可以幫我試一試啊？可以。阿芝琪姐姐，唔好叫姐姐，我妹妹，我係妹妹。我摸唔到啦，有冇？我摸唔到啦，啱晒。原來我哋係14嘅手 ，perfect 啊！哇，小幫細望我隻手幾靚，嗱，一隻就夠啦。帝王綠級別嘅翡翠蛋面有冇人要？有冇人要帝王綠級別嘅翡翠蛋面戒指？呢一個我非常之推薦。呢個唔係普通帝王綠啊，大佬。呢個係真正嘅玻璃帝王綠啊！呢個係玻璃帝王綠喎，唔講笑㗎。嗱，一粒蛋面已經夠噶啦。玻璃帝王綠啊，一隻戒指，哇，好靚！你睇下我，你摸我隻手，靚唔靚啊？靚唔靚啊？你靚打個靚字先，真係20萬呢啲，10幾20萬，20萬啊，唔係呢個係咪18K金啊？係啊，18K 金。18K金。嗱，俾你哋睇下，寶莉2026年春季拍賣會成交嘅嗰條翡翠嘅頸鏈幾多錢啊？個10、百、千萬、10萬、100萬、1400萬，呢條頸鏈1400萬，1400萬成交價。哇，好靚！嚟，仲有呢條個10、百、千萬、10萬、100萬、千萬，2300萬。哎呀，你唔好嚇佢哋啦，嚇死啦就嚟。唔係，俾你哋睇下，俾大家知道而家市面上啲綠貨有幾貴，啲翡翠嘅綠色有幾貴。綠色翡翠最頂級。唔係話自己攞啲咁高嘅綠色出嚟，一定要賣俾大家，因為我想大家知認識下呢啲咁嘅珠寶，你有錢都買唔到，只有一件，真係只有一件獨一無二㗎。即係唔會有量嘅，亦都唔會話，哎呀，我又唔會有12有8件㗎。我仲想要，冇㗎，真係冇㗎。
邊有靚到咁啊？你平時邊度睇得到咁靚嘅戒指啊？我轉個鏡頭俾你哋睇係啊，下先。轉鏡頭啊！嚟，可以，姐姐呢家轉鏡頭呢啲咁嘅品質一定要轉鏡頭。一定要睇清楚。我除咗我自己呢隻，我幫你戴住先。唔使啊，我辛苦少少啊！唔好話呢隻唔好啊，唔使。我辛苦少少幫你戴啊！冇啊，唔使啊。小姐又想笠我，唔係我真係好想要啊！我真係冇，我冇一啲咁綠啊！嚟睇咯喎！哇！慢慢睇啊！呢個真係慢慢睇啊！我諗咁耐以嚟做直播係冇人第一次，係冇可能睇到呢啲綠色，而且仲係唯一一次，佢冇電，呢條應該係唔得咗。唔得咗唔緊要，我哋換一換。嚟，好靚！哇，蛋面嚟嘅，睇唔睇到？玻璃啊！低黃綠嘅玻璃，仲要係全綠啊！而且佢連瑕疵都冇㗎。冇啊，冇點冇成，冇面，好靚。18K，阿小幫手去揾我先生啊！做咩啊？我想買，我真係買一隻呢啲，真係唔係講笑，我真係冇啊！邊個姐姐想傾？我喺你隔離，其實你細細聲同我講得㗎，唔使去咁遠。有冇朋友仔想傾啊？想傾嘅咧，我就俾個價大家感受一下。如果冇想傾嘅話，呢個戒指咧就唔傾㗎啦，因為呢個戒指咧真係 show 出嚟咧，我驚大家覺得佢即係。你知唔知呢一啲咧係喺金鋪啊？即係我哋平時喺金鋪賣鑽石啊、賣翡翠咧，嗰度就會 show 到一兩隻出嚟咯。呢個係玻璃級別嘅，冇咁靚，真係㗎，冇咁綠。